大家好，多謝大家一齊嘅去預備去宣講呢一個嘅講道系列。咁呢個講道系列呢，叫做世代傳承使命傳遞。咁就主要嘅內容係嚟自有十課都係嚟自約書亞記。咁另外有啲內容呢，就係有兩課係嚟自民數記啦。咁第三課嘅內容，除咗約書亞記，亦都有部分係嚟自申命記。主要係圍繞住約書亞同埋第二代以色列人佢哋嘅一個嘅承接第一代以色列人嘅使命嘅一段嘅事件啦，一段嘅信仰嘅旅程。希望可以 inspire 到我哋，即係點樣去可以係跨代嘅同行，世代嘅復興。喺呢十課嘅講道內容嘅裏面呢，係帶領我哋嘅會眾一齊去睇到，即係當上一代嘅使命係尚未完成，甚至如果以色列人嗰個情況呢，甚至有失誤有缺失嘅時候，即係神嘅所揀選嘅子民啦，即係仍然要去裝備住新一代嘅子民，即係喺我哋嘅講道系列嘅裏面，就係第二代嘅以色列人啦。點樣幫助佢哋去接力，重新去啟動佢哋整個群體嘅信仰嘅成長？咁當然啦，我哋要去珍惜翻即係佢哋祖先或者佢哋第一代留俾佢哋即係佢哋承接嘅屬靈嘅產業。但係同時間喺呢個信仰嘅歷程嘅裏面，佢哋喺試煉當中要操練忍耐順服，繼續即係信靠上主嘅心。佢哋如果要去成全呢一個跨代嘅信心同埋恩典嘅旅程，佢哋就要去即係一定要翻去同上主所立嘅盟約，去順服永生神嘅話語，作為佢哋即係航程嘅瞄定啊。第一講呢，就係呢個民數記11章16至29節，題目係忠誠與嫉妒。其實聚焦住呢，就係約書亞呢位新一代嘅領袖，佢所面對嘅考驗。要帶出嚟就係去挑戰佢，或者係去轉化佢，或者係刺激佢再去思考，即係侍奉嘅對象究竟係邊一個？喺16至20節嘅裏面呢，係耶和華吩咐摩西去召集一班嘅長老，去 empower 佢哋，以至到佢哋可以去幫助摩西去解決問題。而喺11章前部分上文嘅大圖畫就係摩西處理唔到嗰班叛逆嘅以色列人因為食物嘅投訴嘅控訴，所以耶和華就 offer 呢個嘅 solution。喺21至25節咧，摩西都有質疑但係耶和華就係好奇妙嘅去實現啦。即係眾長老去聚集嘅時候，耶和華嘅靈就降喺佢嘅身上。而我哋即係呢一課呢，即係聚焦睇係26至29節。呢個嘅約書亞當中係有顧忌，竟然有2個人係冇去出席聚會，但係都可以領受到耶和華嘅靈降在佢嘅身上去講預言。要摩西去停止佢哋摩西就作出嗰個提醒。before 我哋睇嗰段經文，我哋可以即係亦都可以介紹一下，即係約書亞呢個人物咧。其實佢一出場嘅時候就已經係新星初登場咧，就係佢嘅勇氣同武力都係爆標嘅。去即係被摩西揀選去同亞瑪力人去爭戰，去帶領以色列人並且得勝。亦都咧即係出埃及記嗰個描繪佢係摩西嘅幫手。即係呢個字其實表達緊可以係禮制嘅服侍，或者皇室嘅侍從，或者軍事人員，或者先知嘅助手。係會跟摩西上山，會跟佢不離開會幕。所以係對摩西好絕對嘅忠誠，被重用，亦都係同最高嘅領導人係非常之緊密嘅關係。
佢嘅原本嘅名係何西亞，即係解拯救嘅意思。咁但係被起名為約書亞，咁其實咧就係將佢原本嘅名前面再同呢個 Yahweh 嘅名去拼合啊，所以其實係表達緊係耶和華拯救嘅意思。而喺民數記嘅裏面描繪即係約書亞咧係一個有聖靈嘅人啦。已經咧係要去為佢去按手叫摩西。嗰陣時咧已經係好早嘅時期，已經係要被揀選為即係接班人。並且即係32章民數記亦都描繪佢係專心跟從耶和華。所以即係從佢嘅名就已經係聯想咗神係藉住約書亞要去進行拯救以色列人，亦都係佢有好多好大嘅 achievement，有好多好正面嘅元素。不過縱然係已經係被 empower 佢，亦都係去扶持佢，但係佢仍然喺當中亦都有成長嘅空間。有呢啲成長空間有冇窒礙佢嘅被揀選或者佢繼續嘅成長？喺11章26節至到呢個29節見到嘅事件啦，就係佢見咗兩個人即係冇去到摩西嘅聚會裡面啦，但係竟然神嘅靈仍然降喺佢身上，佢哋係説預言啦，就要摩西去禁止佢哋。但係摩西就冇即時讚賞佢，哇！你真係對我忠心啊，反而係去提醒佢，就話你因為我嘅緣故，即係話你對我忠誠，就去窒到人。但係摩西佢睇嘅唔係佢個人嘅威望或者佢自己嘅權力，佢着重嘅係神嘅心意嘅實踐，同埋整個嘅民族、整個嘅會眾嘅被建立。所以佢願更多嘅百姓，所有嘅人咧都係有神嘅靈降喺佢身上去受感説話。所以呢個都係讓到呢位嘅新一代嘅領袖咧，佢要學習嘅功課，佢成長嘅地方。佢忠誠嘅對象係應該係耶和華，就好似摩西一樣，係忠於耶和華，唔係忠於一個人。有時我哋可能會好狹隘地去會係要睇嗰個人係咪忠於我哋咋，或者忠於我哋堂會。但我哋更加重視嘅係其實佢要去忠於係效忠係神嘅國，個更大嘅使命。呢個咧都係成為我哋一個好大嘅學習同提醒。第二課咧就係去睇民數記14章1章至25節啦。但係如果再闊啲嘅段落咧，即係呢啲純粹分段係純粹參考，因為唔同嘅釋經學者都有唔同嘅分段。但係即係由14章1至25節再推前少少咧，就係嗰啲派即係摩西派12個嘅12支派嘅探子去12個探子去巡視呢個嘅窺探呢個嘅迦南地。跟住佢哋去彙報翻嚟啦。即係呢個嘅約書亞同呢個嘅迦勒就係好正面啦，但係另外嗰10個都話正面嘅，個地方係好正面嘅，但係就話個打唔贏嗰隊嘅居民跟住就引發14章1至10節，以色列人就叛逆啦，就係話唔再要掉頭走，要翻呢個嘅埃及，甚至另立領袖啊。最尾11至12節，即係耶和華就即係發怒要屠殺以色列。呢個係第一代探子嘅故事嘅失敗，亦都引發咗一個創傷後遺症，或者我甚至稱為一個嘅創傷症候群。即係其實係對約書亞嚟講咧，都可以係一個一世嘅侍奉嘅陰影。民數記14章個全會眾都發預言啊，就話我哋選過另一個領袖，直情唔要呢班嘅摩西同亞倫，自己翻埃及地。摩西係喺眾會眾面前要俯伏喺地啊，而約書亞同迦勒咧，甚至就係要撕裂衣服。好大嘅創傷啊！好大嘅恐懼、失敗感可以去充斥住。即係耶和華甚至講行咗咁多神蹟但係佢哋仍然唔信，就係一個信仰群體唔信上主喎，即係好大件嘅事。佢直情要用瘟疫咧去殲滅佢哋啊！即係另外幫摩西建立一個國話要10次試探佢試探神，但係亦都唔聽神嘅話。所以
即係約書亞係歷歷在目嘅，即係睇到晒喺呢一切咧，即係佢要將來要接棒去帶領嘅民眾啊嘅會眾係一班咁嘅會眾。最尾經過摩西嘅求情啊，咁就係迦勒同約書亞可以進入，其他第一代嘅以色列人咧就要漂流40年啦喺曠野。咁而發負面留言嘅人咧，甚至咧係要被擊殺，被用瘟疫擊殺，死喺耶和華嘅面前。對於約書亞嚟講，就係一個嘅創傷症候群啦，即係嚟緊嘅侍奉都好擔心。摩西都帶領佢哋搞到咁樣啊，咁更何況佢啫？咁佢又點樣啦？咁所以呢啲咧都係我哋新一代嘅領袖，可能佢哋都會面對到一啲嘅困難、嘅壓力同挑戰。而第二課咁咧就係另一課第三課啊，係講緊約書亞佢去真係交棒啦，即係領袖嘅交替，即係從摩西嗰度去接棒。咁由申命記嘅咁我哋咧就會即係由申命記34章7至10節咧，就係約書亞蒙揀選接棒啦。跟住我哋就會進入呢個嘅約書亞記1章1至9節，同埋16至18節。咁中間嘅內容就係即係整個嘅段落，咁所以就會 cover 埋。咁但係個焦點咧就會放喺即係黃色 highlight 嘅經文嘅裏面。咁睇耶和華對約書亞嘅吩咐咯，同埋河東支派對約書亞嘅回應。有啲學者就會將16至18節當為全以色列人嘅回應啦，但係實際如果你睇翻上文下理咧，就係約書亞對河東支派嘅吩咐，跟住河東支派就答佢，咁所以應該係河東支派嘅回應。特別有意思嘅，即係河東支派回應同全以色列人回應係有所唔同啊。其實喺1章38節嘅時候啊，就已經講緊咧，即係嗰個即係神已經同摩西講啦，即係揀咗呢個嘅約書亞，佢係要帶領以色列人去入迦南嘅。而34章嘅時候咧，摩西就即係正式喺眾人嘅面前講啦，並且咧同佢講係你要剛強壯膽喎，會與你同在，唔會撇下你，唔好懼怕。已經呢個新嘅領導人唔係應該好勇敢嘅咩？先被揀選咩？原來都好驚嘅喎，即係仲有好多嘅不足嘅地方啊！但係原來就係咁，即係神就係我在人嘅眼中可能佢唔 ready，但係即係在神嘅眼中就已經揀選咗佢。跟住即係約書亞，因為摩西曾經好耐之前已經按手嘅頭上，並且已經有智慧嘅靈充滿佢㗎啦，所以亦都唔係嗰刻先被揀選，其實即係已經一直都係揀選緊佢。不過咧第10節咧就好特別啦，加咗個 remark 就係唔係講話即係雖然話咧以色列人傾從佢就好似照住又話吩咐摩西咁啊，唔係似啊，反而第10節係講緊佢哋唔似喎，即係蒙揀選好有智慧啊，即係一早都已經好多 achievement 啦 positive。但係咧喺呢度咧有一樣嘢唔似，就係以色列中係再冇任何一位，包括埋約書亞都唔會似摩西，因為只有摩西先係同耶和華面對面所認識嗰種嘅親近性。咁所以有時即係我哋即係唔好期望第二代嘅領袖要同第一代嘅領袖一樣啊，或者要似啊，每個都係好獨特啊，甚至佢不如都好啦，但係其實咧都係要 empower 佢，要信任佢。如果你再去到約書亞1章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呢個嘅就職禮啊，一章1至9節啊，咁咧就係摩西今次就耶和華直接同佢講啊，就唔係呼摩西啦。再都係講好多次剛強壯膽啊，要唔好驚啊，黃色 highlight 咗嗰度，亦都講好多次咧啲 positive 嘅嘢與你同在啊，亨通順利咁好重複嘅。不過咧就當然咧佢呢度有講律法書個重要啊，唔好律法唔離得開啊。有人就問點解要剛強壯膽咧？係咪真係約書亞咁渣咧？咁驚啊？
但係其實《申命記》31章嘅時候已經叫過佢剛強壯膽㗎啦。OK，話即係與佢同在㗎啦。咁其實佢驚啲乜嘢咧？如果佢再睇嗰段經文咧，再睇埋下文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多啲。因為佢當時摩西係對住嗰班利未人講對嗰班以色列人講要將律法書擺喺個約櫃旁指責佢哋嘅見證。佢話因為知道以色列人係叛逆㗎，係頸硬㗎。今日我生勾勾話，你哋已經都夠膽叛逆耶和華，更何況摩西死後啦嚇。咁我今次召集咗你哋支派眾長老嘅百姓嚟到我哋度跟住同佢哋講呼天叫地呼喚天地見證佢哋嘅不是即係摩西死後，佢哋一定全然敗壞偏離，即係摩西所吩咐佢哋嘅道。咁所以咧，點解要壯膽？其實即係約書亞唔係擔心耶和華，佢係擔心緊，即係原來佢擔心嘅係即係嗰個咩創傷症候群，其實係擔心呢班會眾嘅叛逆啊。原來佢最擔心係班會眾會反佢，會唔聽佢話，即係唔 respect 佢，唔 follow 佢即係吩咐佢係點樣去跟從神。因為之前見證過啊嘛，係咪？即係探子嘅故事，佢哋已經 take one 嘅時候已經係咁樣。為咗去 strengthen 佢嘅 faith 嘅信心咧，咁佢會應許佢即係個地係會賜俾佢哋並且用咗一個完成式嘅動詞即係按照所應許摩西嘅話咧，賜俾你哋已經賜咗俾你哋啦。咁但係實際未咁好似有少少 already but not yet 嘅味道。但係呢個係透過咁樣咧嚟去增強個信心。我其實唔止係將要俾佢，其實你可以當我已經俾咗你㗎，我已經俾咗㗎。OK。咁而呢個俾講嘅地咧就係從埃及河到大河，即係幼發拉底河咧。你見到嗰個嘅範圍咧係遠大於即係我哋後來見咗12支派嘅吉地或者分地講個地方，係更加闊嘅一個嘅範圍嚟嘅。咁呢個正咧就係對應緊創世記15章神同亞伯蘭嗰個嘅立約嘅地方都係從大河到幼發拉底河。咁呢個更加即係畫得更加闊少少，去到幼發拉底河比較中游嘅地方咁所以都係好大嘅其實。咁其實係正亞伯蘭要成為即係萬國萬族信心之父所以佢 cover 嘅範圍比真係分俾以色列嘅地咧係仲要多添喎，應許地，甚至係即係我哋睇到即係去 cover 埋呢個烏加列即係黎巴嫩呢個嘅推羅西頓呢個嘅亞蘭即係敍利亞即係甚至伊拉克嘅北部美索不達米亞北部嘅地區。咁彷彿個應許地咧被擴闊咗但係呢度唔係講緊要建立好似即係侵略其他國家，即係要建立好似亞述巴比倫或者呢個嘅亞卡嘅帝國咁樣。其實係一種表達以亞伯蘭嗰個嘅應許為根基嘅一個盟約嘅憲制觀，因為佢要建立一個新嘅國度。咁我哋一個新嘅立國咧，佢都會有即係有憲法㗎嘛，憲制。咁從呢個角度咧，係對應緊咧，即係好似將來即係以色列人被擄巴比倫佢係發展出呢個以妥拉作為嗰個信仰嘅核心嗰個嘅信仰其實就係相對住新巴比倫帝國用武力殖民嘅政策但係佢哋係有一個非常神嘅盟約一個憲制嚟去建立佢哋嗰個嘅子民嗰個嘅身份。咁所以係兩者去接連所以個應許嘅點解會闊咗？因為從一個更加宏觀，從即係亞伯蘭嗰個嘅即係多國之父嗰個嘅盟約嚟去睇呢件事。咁甚至我哋將1章1至9節可以分做兩個嘅神嘅 calling 咁樣嚟睇。
1至6節，咁啊係 unconditional 嘅，即係冇條件嘅，即係總之我應許咗要賜俾列祖嘅地就會俾你哋啊。咁但係好 specific 係 physically，即係物質上地講嗰笪地點樣去俾。其實7至9節咧，其實咧就第一就唔係 unconditional 嘅喎，係你要遵行一切嘅律法不偏左右咧，咁晝夜思想咧，咁先至有呢一切嘅順利啊。但係咧就唔再講 specifically 一笪地方，而係無論往哪裏去啊，即係指緊所有嘅地方，你去邊度，你做乜嘢咧，咁我都與你同在。咁啊，點解即係個應許好似有兩重啦？咁即係1至6節咧，其實就係物質上只肯一塊地，而7至9節咧就係頭先講嘅新嘅國度要建立啊，嗰個獻祭中係講緊百姓同上主嘅關係。所以7至9節係實現原本應許嘅嗰個嘅第二層嘅意義啊。如果係 recall 翻咧呢個嘅亞伯蘭沉睡之後咧，即係立嗰個約啊，即係有隻牛咧被劏開兩邊，上主啊嗰個用火即係佢經過。其實原本係客人佢哋一個嘅儀式啊，其實係立約雙方要一齊去經過，即係如果唔守約嘅咧，就好似隻牛咁樣被劈開兩邊咁死。但係嗰刻咧未有律法可以俾亞伯蘭去遵守嘅。咁咧，所以咧就係啦，所以就嗰時第一層嘅意義喺1至6節嘅時候，就由上主自己一個人可以自己一方去行動咯。但係去到7至9節咧，其實係有律法啊嘛，咁所以咧人可以加入行動，就去完成本身個儀式同埋應許嘅全部嘅意義。咁所以咧係雙重嘅一個嘅意義嘅一個嘅應許。咁啊，而頭先講啊，即係中間就係佢對官長嘅吩咐啊，對約旦河東支派嘅吩咐。你睇佢答嗰種嘅講法咧，其實約旦河東咧，其實同立約嘅人咧係摩西啊，所以其實佢好 respect 摩西啊，但係約書亞相對上冇個關係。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約旦河東支派回應佢哋啊，所以係同佢哋關係比較疏嘅，因為如果即係我哋正常人，即係用人嘅角度去諗就係咁，應該揾以法蓮啊，同佢最 close 嘅去支持佢啊，咁咪最肯定佢啊。但係神就係揾咗班同佢關係最疏嗰班，就係要佢哋最支持佢哋。但係記住咧，即係唔係佢哋已經建立咗關係而去遵循佢啊，而係未最 close 關係，冇最高關係，但係你就要憑信心去順服神咧嚟去 support 佢。咁所以佢哋就去答啊，依班同約書亞最冇關係嘅，反而講緊嗰個即係最 strong 嘅 message 去 support 佢。又凡你吩咐我嘅，我亦必見做；你差我去嘅嘢，我亦都去啊！你一切我亦點樣聽摩西咧，就一樣點樣聽你啊！惟願耶和華與你同在，好似同摩西同在。明明講話同摩西唔似噶嘛。由依班同佢冇乜關係嘅人咧，就去，但係佢哋咧就最體貼神嘅心意喺呢下裏面就咁樣講。仲要加句，無論邊個人唔聽你話咧，就殺，就係處死佢。唔聽你吩咐嘅一切嘅話咧，你只要剛強壯膽。即係神咧就係好上主就係好奇妙嘅啊！即係以一個 expanded 嘅一個嘅應許啊，要更加強嘅意義，並且係有互動嘅一個嘅應許，再加埋揾一班最同你最疏關係嘅，但係佢哋都貼心嘅去跟從你要佢哋咁樣，咁咧就係讓到呢個嘅新一代嘅領袖咧安心咁樣嘅去帶領以色列民。好，第三課咧，咁咧就係講緊第二次嘅探子嘅事件啦，即係 take two 探子嘅 take two，OK，咁就係強調個 message 就係跌倒後咧重新站立啊，喺第2章嘅裏面。咁啊，佢哋就係即係過咗約旦河會去呢個窺探呢個嘅耶利哥呢個地方啦嚇。咁啊好特別啊！一開始發生嘅地點咧，派探子喺邊度派啊？從什亭嗰度派啊！但係什亭係咩嘅地方咧？係以色列人同摩押女子行淫拜巴力嘅地方嚟㗎。
一個好好叻嘅地方啦，就暗中派兩個嘅探子。咁係啦，即係呢度睇翻民數嘅25章就知道嗰個嘅情況，結果就引嚟死咗24,000人嘅瘟疫。有好多個問題我哋可以去再即係諗多啲㗎。係咁首先我哋要即係妓女十頃嘅往事啊，即係妓女本身就係奸淫，即係個字根啊，其實就通常指向緊拜偶像啊。咁十頃就係同摩押女仔行淫啊，拜偶像。所以呢件嘅事件提及呢兩樣嘢咧，其實似乎都暗示緊以色列人將來嘅不忠啊。咁呢個係一個敘事嘅寫作嘅手法啦。但係我哋更加要問嘅就係點解即係亞維已經應許即係會賜地啦？點解約書亞仲要派探子去耶利哥咧？窺探啲乜嘢咧？係咪佢仲係好驚咧嚇？其實最主要咧，即係想大家帶出咧，就係喺邊一度跌倒咧，就喺邊度站起嚟。之前就係探子窺探嘅跌倒，所以而家要去建立第二代嘅時候，就要佢高呼呢件事並且 overcome。約書亞嘅信心不足同膽怯唔係喺亞維身上對佢冇信心，而係佢冇信心呢班百姓係叛逆嘅，係冇異象嘅，喐啲就掉頭走，喐啲咧就講叛逆嘅説話，好多嘅埋怨求訴試探神嘅。其實呢一切咧都係即係約書亞咁樣做，就係致力去克服翻之前嘅陰影啊。之前嘅探子唔得，今次就揾翻探子 overcome， 以至到克服咗嗰個嘅創傷症候群。佢哋嘅行動點解咁容易被發現呢？因為一直監視緊佢哋，所以佢哋能夠平安，唔係僥倖，係上主嘅神蹟嘅保守。同埋唔被發現就冇危險啦。咁根本都唔需要妓女拉合嘅幫助啦，係咪？點解去妓女之家？因為妓女家先會接待唔同嘅過客啦嚇。但係同埋由咁卑微嘅身份咧，最不配、最不被看起，卻願意求生亞維啊！佢種誠意啊、冒險啊，完全同惡割裂嘅委身。所以佢喺個敘事嘅裏面啦，個窺探其實咧就等於挖啊，即係同樣呢個意思啊，即係同藏起嚟啊，其實即係同一個字根。將探子嘅窺探挖同女人藏起呢兩個嘅探子咧連同咗，所以成個敘事係inspire 我哋咧去將探子同拉合咧作一個對比。嗱，當然啦，我哋去講一段經文嘅時候咧，好多時就以拉合嗰個信心咧為嗰個嘅主要嘅內容。但係今次呢個講道係由於係主要去聚焦睇約書亞同第二代嘅以色列人佢係點樣承接使命，咁所以我哋咧就即係用拉合嘅信心咧嚟去對比住探子嘅不足，咁嚟去幫助我哋去思考。拉合係被邊緣化嘅地位啦嚇，代表即係亦都即係妓女喺喺古近東嘅世界裏面啦，例如《Epic of Gilgamesh》裏面啦，就代表住係城市文明，所以妓女拉合就代表城市，以色列人仍然喺呢個嘅遊牧或者農業嘅社會啊。都係代表緊以色列人進入一個新嘅階段。喺呢件嘅事件裏邊，係拉合去提出咗要會滅絕呢樣嘢，而佢自己卻成為個 exception。同埋你喺佢嘅認信裏邊咧係相當之有信心啊！佢就話耶和華已經賜咗地俾你哋啦，並且我哋都懼怕你哋啊。跟住講伊革地方嘅居民在你們面前都融化，在你哋面前同埋因你哋because of you 其實咧希伯來文都係一樣嘅，所以其實講咗3次喺你嘅面前已經完全融化咗啊！即係 melt away 融晒啊！即係 disorganized 咗，係 helpless 㗎啦，即係冇係啦，即係一聽見你嘅已經驚咁，所以其實佢係好大嘅認信啊。相反，探子係冇講過呢啲嘅信仰嘅表達㗎，反而係拉合得先有呢啲表達。
咁啊要求佢哋去保護佢哋啦。咁啊亦都立咗約就要跟佢嘅指示啊，用躲藏三間停留三間紫色嗰度咧，即係去包住一段落。3次就係講你要跟個指示啊，血朱紅色嘅繩子即係各出現2次啊，中間有3次就係無關嘅啦。如果你唔跟呢一切啊，而最重要嘅係第24節佢嗰個表格就係即係啲探子咧就去總結講翻拉合講過嘅嘢。耶和華果然將那地交俾我哋手中啊，並且將所有地即係嗰個地嘅所有居民喺我哋面前啦。嗱，呢個即係拉合講咗3次啊，在我哋面即係在你哋面前啦。佢嘅講法就而家在我哋面前都用化。探子冇名字，但係妓女咁低微嘅位置嘅人卻係有名字，並且佢先係咁大嘅信心，連探子都只能夠復述翻佢講嘅嘢。所以妓女拉合嘅信心越被抬高嘅時候，探子嗰個嘅不足就更加去突顯咗。亦都嗰2個探子冇講得嘅地係有幾有危險啊，都冇講啊，只能夠復述一切嘅嘢，顯出拉合嘅智慧同信心。但係亦都係更加見到咧，即係以色列人所面對嘅危機，或者佢哋呢個群體或者作帶領嘅人咧，佢哋都有危機。所以我哋要去睇拉合嘅聽見就係有信心求靠，而其他迦南人嘅反應咧，佢唔識得佢啊。所以呢個嘅約唔止係一個交易，更加係上主嘅恩典啊。究竟選擇壯膽嘅人選擇融化，同埋我哋去睇到啊，佢哋去重新去做一啲之前做過嘅衰咗嘅嘢啊。Take 2就係幫助佢哋克服 Take 1嘅陰影。不過頭先講探子相對拉合嘅不足，仍然係埋不着將來嘅危機。特別佢哋咁樣剔嗰個嘅自己去自行去決定去立呢個嘅約啊，係原本話唔好同迦南人立約啊。雖然最尾神係安納，亦都係神本身嘅心意啊，或者容許，但係亦都係更加去見證到呢隻危機。所以將來咧，佢哋同基遍人立約咧，亦都係因為呢種嘅。即係冇求問清楚就自己去做啊，亦都係反映咗出嚟。跟住下一個嘅講道咧，就係講緊佢哋去第2代過咗但河啊，對照住第1代過紅海啊。咁啊，呢個有3至4章嘅一個嘅結構俾大家參考。我想大家好快咁去睇咧，就係第1節。約書亞嘅行動係相當之迅速嘅。中文翻譯咧就咁講清早起來咧，但係如果你按原文翻譯咧就係約書亞早上很早起來。咁所以咧，如果你咁樣譯咧就係早咁啊2次啊。咁其實係強調緊佢嗰種熱切嘅行動同埋嗰種遵行上主嘅吩咐。並且佢同以色列眾人起行離開來到過咁啊一連串嘅行動係。另外睇俾大家去睇咧，呢個嘅越過啊、超越過啊、跨過啊，咁啊黃色啦嚇，約櫃啊、綠色啊，都係出現咗好多啊。即係喺3至4章咧過啊、越過啊、pass over 啊，已經22次啊。咁啊，而約櫃咧亦都係3至5章出現咗17次，咁啊相當之頻密，成為咗呢段經文裡面即係好突顯嘅字眼。咁啊，呢4日嗰個嘅司群室，咁啊呢個咧俾大家參考。而喺呢個嘅吩咐嘅裏面咧，係特別嘅去強調啊，即係同約櫃要保持2000肘嘅距離啊。呢個嘅就係個 holiness 要分別為聖，再強調不可太靠近。所以既係可以親近嘅最界，同樣係要敬畏，要保持距離。咁啊，預告啊，佢經行完呢啲嘅神蹟奇事之後咧，約書亞嘅名咧就會被尊為大。所以唔係佢被尊為，即係佢已經響遍晒名聲之後咧先去選立佢，而係揀選咗佢，跟住不斷佢覺得唔得啊，但係大家係咁鼓勵佢，跟住之後做完一段嘅時候，神再行事嘅時候，佢先被尊為大。另外想大家去留意咧，就係個站着啊，咁你
啲人去到水邊要在約旦河中站住呢個字咧，同嗰啲水咧喺亞當城嗰個亭下嗰個樹立咧係用同一個希伯來文嘅字嘅，所以係神嘅即係人嘅信心順服跟從行動同神嘅神蹟係用同一個字，並且係全地嘅主嘅約櫃過去啊，彷彿就係個約櫃自己喺度過緊約旦河啊，咁就冇描繪為被祭司抬過去，所以更加突顯咗咧佢哋要強調係神嘅主權能力去促成呢件嘅事。繼續啦，即係藍色見到啊，在亞當城嗰度停住啊，同呢個祭司嘅腳喺個穩穩嘅站住人同一個字。咁繼續係神嘅神蹟同埋人嘅行動咧，係嗰個嘅順服跟從嘅行動啦，係配合。咁你見到啊，當最極端啊，即係泛濫嘅時候啊，即係約旦河可以嗰個即係去到嘅地方啊，但係保守估計咧都係有30-40米深，有40米闊啊，咁所以要踏入去個約旦河咧係相當之匪夷所思，仲有60萬嘅男丁加老少女眷喎，點樣過去啦嚇？隨時遭敵軍嘅攻擊啊，佢哋亦都唔係好有足夠嘅經驗㗎咋處理，所以呢個係 Mission Impossible 嚟嘅，即係教嘅方法都係。咁啊，依我去搜翻下耶利哥同亞當城個距離，所以其實係好遠好遠嘅地方咧，去啲水停落嚟啊！咁所以停嘅時候咧，都仲有一段嘅時間啲水行緊過嚟，但係咧隻腳先踏咗去約旦河喎，跟住先喺亞當城停，所以啲水係繼續流，所以其實都係好考驗信心嘅一個嘅功課啊！所以係一踏入去個水邊，輕輕剛剛輕輕一掂，啲水就喺好遠嘅地方停住啊，跟住約櫃嘅祭司穩妥地企喺嗰度啊，用同一個嘅希伯來文字。嗰個喺牆壁全圓嘅中段啦，跟住成為一個嘅女，樹立成女，紅色底黃色字啊，成為女，正正係第一代以色列人過紅海嘅時候所用嘅字，將第一代嘅嗰個信心嘅經歷同第二代佢哋嘅信心建立嘅經歷去連上咗。無論第一代第二代都好，從來冇走過嘅路係人生重要關口，就係要走出個安舒區，突破界限。今日我哋都係一樣，上主嘅道路好多時都係匪夷所思，唔係我哋所想像。我哋要分別為聖，但係我哋見到嘅嗰位上主係既可親近，但係需要敬畏，分別為聖。嗰班嘅抬約櫃嘅祭司，佢哋要站在河中，係before啲水停，所以有呢種嘅勇氣，站在為別人、為自己嘅群體站在河中啊，冒險嘅，有信心佢會變成乾地。之後佢哋即係揀石頭，即係立石為約啦，佢哋去紀念啦嚇。咁啊，我哋見到啲平衡句啊，紫色、綠色、紫色都係成個約書亞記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即係經文嘅平衡句俾我哋去見到。嗰個嘅站穩同埋揀嗰個成日又係用同一個嘅希伯來文，雖然翻譯做唔同嘅字句，再一次見到人嘅腳，即係人嘅信服、順從行動啦嚇，同即係神即係透過約書亞去選嗰12個人啊，去攞石啊，所選都係用同一個字，繼續係神同人一個緊密嘅配合嘅合作。但係最尾強調嘅就係照約書亞所吩咐嘅，以色列人就做咗啦。呢個係成日講摩西嘅方程式啊，所以其實係醫治緊即係約書亞或者填補緊約書亞嘅不像摩西啊。但係而家係更加像摩西，最尾就係成咗一件嘅事啊！全體以色列人都過到呢個嘅約旦河，而因為咁百姓就敬服佢，像從前敬服摩西一樣。所以唔係班人敬服約書亞，跟住約書亞就成為佢哋新一代嘅領袖，
係佢哋成為咗佢哋新一代嘅領袖，甚至未有關係㗎，即係未 friend 底㗎，即係未完全順服佢。但係透過佢先做咗領袖，跟住透過咁樣嘅行動帶領嘅時候咧，之後咧就去建立咗嗰個更加像摩西嗰種嘅敬服約書亞。咁啊，所以3章預告會喺眾人面前被尊為大，4章就係咁樣去達成咗。所以1章其實係好冇乜信心，不斷要提佢啱要到咁樣就擁咗佢上去，但係跟住之後咧係透過神蹟，透過啲人嘅順服嗰個嘅無條件嘅 support， 跟住咧就可以成為咗似摩西，但係原本係唔似摩西。跟住一課係啦，跟住就係過約旦河同呢個嘅過紅海啊，咁啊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啊，咁我唔重複去講，但係亦都有唔同嘅地方紙粉色嘅字啊，一個係征戰，一個係逃難，一個平靜安穩，一個係被追殺緊，一個係淨係靠摩西嘅杖去成就。呢個咧就係有約櫃、約書亞、祭司、領袖，所以每一代咧佢嘅處境都有唔同，但係亦都有佢嘅可以相似，我哋學上一代嘅嘢，或者避免上一代嘅嘢。咁啊，呢一啲咧都係 inspire 緊我哋點樣跨代同行啦，世代嘅復興。好，跟住下一講咧就係講第5章約書亞記，咁就係一個新旅程嘅關鍵性嘅準備，係關於立盟約啦，要去紀念翻以前嘅事啦，同埋要去順服神嘅吩咐。咁呢個就列咗5至6章嘅分卷咧，俾大家參考啦。呢個就係2至9節嘅一個嘅帶出嗰個嘅執行吩咐嗰種嘅順服啊，咁一個嘅結構俾大家去參考嘅啫。咁啊，呢個顯出2代人，第一代人咧係冇幫佢哋去，即係第2代人咧去行割禮啊。所以咧就講要第2次為以色列人再行割禮，再咁啊，呢度即係中文冇翻譯咗出嚟。咁啊，呢個字咧其實係表達緊即係 restore，即係恢復，亦都可以係解悔改。咁啊，所以好有意思啊，用呢個字。行割禮其實係履行亞伯拉罕之約嘅記號，雙方守著獨特嘅身份。咁啊，約書亞就咁樣做啦，咁又係好強調個順服咯。咁啊，呢度咧你見到我 highlight 啲顏色啊，呢個叫青藍青色，跟住綠色到黃色到紅色啊，跟住又黃綠青紅啊，4個元素喺即係出現咗2次啊，再一次即係嗰個嘅敘事用呢啲咁嚟去平衡嘅一啲嘅形象啦，嚟去帶出嗰種嘅文學嘅作用啊，即係強化咗呢件嘅事，就係嗰班人已經死在曠野，但係而家呢班咧就係卻係冇受到割禮啊，咁啊，但係而家就做啦，咁啊當佢哋行割禮可以去 resume 翻佢哋嘅選民啦，其實亦都係重溫緊紀念緊以前嘅事啦嚇，咁佢哋咧就即係去強調，即係佢哋咧就會除掉咧，其實原文應該翻譯做即係滾開。佢哋之前嘅羞辱咧就被滾開咗，因為佢哋重拾嗰個選民嘅身份。但係原本咧，佢哋係要死在曠野嘅第一代以色列係一種羞辱嚟嘅，但係因為佢哋而家第2代人佢哋重定呢個嘅選民嘅身份嘅時候咧，羞辱咧就會被滾開咗。正正佢係守完呢個嘅割禮咧，行完割禮咧，佢哋先能夠守逾越節，佢哋先能夠去紀念出埃及嘅事件。因此吉甲就係一個佢哋建立一個新嘅民族、新嘅族群、新嘅國度嘅一笪嘅地方，以至到佢哋就係喺將來要喺新賜嘅地順服地活出佢嘅新賜嘅生命啊。所以佢哋 settle down 就嗎哪就停啦，佢哋係食當地嘅出產啦。咁你會見到綠色、紫色、綠色、紫色、綠色咧，其實佢哋重複嚟㗎，都係一啲嘅平衡句咁嚟去出現，去突顯咗嗰種嘅即係當你遵行神嘅吩咐嘅時候，應許就會實現。所以
一課咧，俾我哋去睇身份係會帶嚟關係。當我哋遵從神嘅命令嘅時候，就表達緊我哋對屬神子民嘅身份嘅重視。當我哋咁樣去重視嘅時候，更加係實踐分別為聖。呢個正正係割禮本身嘅意義嘅關係。但係如果佢失去咗身份，或者忘掉身份，或者淡化咗身份咧，其實就等於羞辱。但我哋重拾身份、尊敬身份、珍惜身份咧，就係叫羞辱滾開。我哋就有尊貴嘅身份，就有尊榮。另外5章嗰度啊，即係約書亞就見咗有個人喺度，就問佢：你究竟係屬我嘅啊，定係屬我嘅敵人啊？但係元帥咧，佢就講啊，佢應該原文應該咁講：我耶和華嘅軍隊嘅元帥而家嚟啊！咁係好有霸氣嘅一個霸王嘅一個形象。約書亞就即刻面伏於地啊，甚至提醒佢好似摩西見到焚燒嘅荊棘一樣啊，你要除鞋啊，因為依個地方係聖啊。咁啊，呢個元帥嘅呢個嘅話語啊，某個程度上咧，即係有學者睇咧，就係旨在挑戰任何企圖將民族理想同耶和華旨意過度捆綁嘅嘗試。所以呢度唔係講緊你係幫我呢個國家，幫我一個族啊，定係幫呢個國家嘅族啊？我係耶和華嘅軍隊啊！所以呢一場係耶和華戰爭係實現佢長久以來嘅應許而發動啊！佢唔需要向任何人交代，甚至唔需要向約書亞交代。呢度好清楚嘅顯示迦南嘅戰爭係由耶和華親自嘅發動，並且執行完成，係完全為咗完成佢自己嘅旨意。所以我哋都要有信仰嘅反思，就係我哋係咪自我中心，成日諗住即係你係咪企喺我嗰邊嘅？定係你企喺我嘅對立面啊？咁樣係咪最淨係造就咗我哋自己？或者好似即係約書亞第一代啊，即係第一課裡面啊，即係嫉妒咦佢冇聽摩西話喎。我有好多時咧將我聽唔聽我哋嘅領導話我哋。係咪最維護我嘅教會嘅利益？定係我哋諗更加闊啲係神嘅角度啊？其實唔係即係淨係要神嚟去幫助我嘅教會完成我嘅教會嘅旨意啊！其實係我嘅教會要配合神，配合耶和華先係元帥啊！佢嘅旨意我哋點樣可以實踐到啊？咁啊，呢個都係幫助我哋去認清楚我哋係 God-centered。就唔係以我嘅為中心，係以神嘅角度，以神嘅心意，以神為元帥為中心。咁啊6章就講到佢哋去攻佔，即係聽咗個吩咐啦，去攻佔呢個嘅耶利哥啦。其實講個方法係完全係 mission impossible 啊，因為裡面咧就係咁講點樣去叫祭司去吹號啊，為聖7日啊。咁啊所以靠嘅係宗教禮儀，唔係透過兵器啊。咁啊，所以係相當之特別嘅。咁啊，要喺過去要越過，咁啊有吹角嘅反而行前啊。咁啊，跟住約櫃，咁啊約書亞亦都係早上就好早起嚟啊，所以約書亞同以色列人係立即嘅行動啊。咁啊7個祭司走在約櫃嘅前面啊，帶兵器嘅就走在佢哋面前，後隊亦都跟住約櫃啊，繼續咁行，咁啊連續咁樣7日，咁啊，但係呢度咧有一個更加特別嘅位咧，就係佢哋講到咧嗰個城裡面同所有嘅嘢咧係要永獻啊，即係甚至係被咒詛噶，即係咒詛噶，要毀滅嘅，即係嗰個嘅原文嘅意思係俾耶和華作當毀滅的啊。所以呢個城要分別出嚟咒詛毀滅所有其中嘅，要去就俾耶和華啦，就係 to 或者拜耶和華，Yahweh。咁啊，只有妓女拉合同佢屋企咧就可以存活。我 remind 佢哋唔可以攞當滅之物，除咗金子銀子鐵嘅器皿咧，就要歸耶和華為聖，放入耶和華嘅倉庫啊。其他嘅男女老少所有嘅牲畜全部都用咗殺盡，所以就帶出咗有一啲就係分別出嚟咧，我係毀滅嘅，係詛咒嘅添。另一邊分別出嚟，甚至要擺入耶和華嘅倉庫啊，我係侍奉嘅，係分別為聖嘅。咁啊 Holy 就冇擺落去嗰個 destruction 嘅嗰啲嘢。
嗱，即係嗰啲即係分別俾神嗰啲係唔能夠贖，但係其實喺利未記裏面咧有講嘅人啦，因年齡啊同埋呢個性別咧係有唔同嘅贖價係可以贖嘅喎。咁啊，但係喺利未記27章嘅時候咧，亦都有講啦。但係如果係一切永獻當滅，甚至係人啊、牲畜地咧，就唔可以贖嘅。咁啊，如果邊個贖咧，就係會被處，即係總之獻作係當滅咧，就被處死嘅。但係有講話獻作當滅嘅咧，就係至聖，分為即係分歸耶和華為至聖。但喺約書亞用呢段嘅經文嘅時候，嗰個教導嘅時候咧，就冇講當滅之物係聖啦。咁你會見到佢係嗰個處境化咗。咁佢就分咗出嚟，好清楚更加表達啦嚇，即係因為依班唔係都唔係佢哋獻嘅，其實根本就係神自己打仗。頭先我講啦，即係神主導晒呢件嘅事啊，佢哋只係宗教禮儀吹號角㗎，其實即係根本係神自己喐手。所以依家咧，其實就係要將當滅之物咧，就係留翻俾神啫。咁啊，咁就呢個就係同呢個嘅利未記咧係有一啲嘅處境化，再去突顯咗，即係獻俾神嘅，即係歸俾神嘅，有啲係要毀滅留俾神，我唔掂啦，嗰啲嘢完全人我哋完全唔會掂噶啦，因為神係要毀滅佢嘅。同一啲呢啲嘢我哋獻俾神嘅係完全屬於神，我係侍奉神，咁啊分咗即係兩邊㗎。咁啊，所以個信仰嘅反思咧，都係我哋有乜嘢係要獻俾神嚟去侍奉神嘅啦，去分別為聖嘅啦，有邊啲係要去完全嘅毀滅啊，甚至即係喺呢度啊，即係超越咗利未記嗰度添，即係唔甚至嗰個係愛嚟俾神去咒詛，俾神嚟去毀滅㗎，嗰個唔係愛嚟侍奉嘅，所以唔用 holy 嚟去形容添，用呢個字。咁啊，但係亦都成件嘅事件俾我哋見到咧，神咧好多時咧係一啲唔合常理嘅方案。不過我哋遵從神嘅帶領嘅吩咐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經歷咗更加多。但係咧，人同神咧，即係人都要去配合到神嗰個嘅神蹟嗰個嘅指令。咁有時甚至係見步行步嘅帶領。咁啊，但係我哋作為領袖就要好準確咁樣傳達上主嘅吩咐心意具體嘅安排。咁啊，下一課咧就係約書亞記嘅7章同8章啊，就係大勝之後喺艾城嘅大敗。咁啊，呢個咧就記述翻嗰件嘅事件嘅一個嘅分段啦，俾大家參考。第一節係好有趣，以色列人係擺咗前後㗎嚇，即係包抄住啊。跟住當滅之物犯罪咧，就紅色嗰度咧就接住啦。中間咧先講亞干，所以其實係亞干一個人犯罪，但係最尾咧就伸延到咧係影響上前後啊，就係以色列人包抄住啊。咁所以一人犯罪，成村受罪啊。咁啊，而佢嘅問題咧就係第三次探子嘅故事咧，就係咁啊，佢係從耶利哥派人去伯特利，咁啊希伯來文嘅意思就係神嘅家。咁啊，但係咧靠近呢個伯亞，其實就係罪惡之家嘅意思啊。咁啊，伯亞文係啦嘅艾咧就係解廢墟啊，即係應該就係即係之後被拆咗之後先叫呢個名啦，應該係咁樣啦嚇。咁啊叫佢去窺探，咁依班探子咧今次咧就唔係好驚，反而咧就係信心爆棚咗啊！即係驕兵必敗啊！佢覺得唔使咁多人啦，即係2、3千人上去就得啦。結果就有3千人就上去啦，結果咧就俾人追殺，殺咗36人啊！跟住好諷刺啊！之前妓女拉合咧就話佢哋嘅百姓咧已經因在你哋面前，在以色列人面前咧就即係心融化咗啊！百姓嘅心融化，而家變咗係以色列人嘅心融化咗啊！只係死咗36人啫，俾人殺死咗嚇。輸咗場細嘅仗咧，就已經嘅心融化啦，所以第二代嘅以色列人咧都唔見得好過第一代好多啊。咁啊，呢個地圖參考翻耶利哥同艾城，即係嗰個嘅個位置啦嚇。咁而引發到約書亞嘅情緒嘅表達3次嘅問為什麼為什麼為什麼嚇，3個什麼啊？咁啊
但係為什麼呢？其實呢係以色列人嘅傳統嘅，喺民數記嘅傳統啊，成日當佢哋叛逆嘅時候咧，就問點解啊？點解啊？咁呢個有啲經文大家可以參考，成日都問點解啊？你點解咁樣做啊？神啊咁啊，所以約書亞喺面對呢一切嘅戰敗嘅時候呢，第一佢都冇問過神呢，又其實上一次已經係 restore 咗啦，已經克服咗 take one 啦，其實冇需要 take three 啊。咁啊，同埋根本冇求問嗰神，咁啊，所以今次就帶出咗佢冇第一次探子故事嗰種嘅勇氣，亦都冇第二次探子事件裡面嗰種嘅洞見啊，知道點樣做啊。第三次不過佢好快亦都修正咗，從埋怨轉為代求啊。不過佢喺代求嘅裏面咧，冇求免去當事人嘅懲罰啦，因為知道只有死咧先可以解決呢件嘅事啊。咁啊，所以喺裏面咧就不斷強調當滅之物啦，紅色嘅部分啊，其實佢哋唔應該去涉獵，一沾手咧，其實就係唔聽上主嘅話就係叛逆，但係佢哋應該係分別為聖啊，要分出嚟啊，要被毀滅嗰啲嘢，但係佢哋自己咧就要分出嚟分別為聖。咁啊，結果佢哋就去揾翻個罪犯，就原來就係呢個嘅亞干啦。咁啊，而亞干講翻佢嘅見證咧，佢就係睇見，跟住就貪愛，跟住就攞去就埋咗喺裡面，就係咁樣，犯罪就係好容易咁樣就一連串嘅行動咧，就會咁樣去發生啦。咁啊，而以色列人結果就只能夠用除滅嘅行動將佢消滅，咁啊耶和華咧先至轉意唔發佢嘅烈怒。所以喺呢一課嘅講道嘅裏面啦，我哋要去帶出成功可以成為失敗之母。如果當我哋心驕傲冇去好好地去求問神，一個跌倒犯罪嘅方程式啊，睇見貪愛拿去埋就係咁樣。而我哋一個人犯罪可以令到成個會眾一齊去受災。我哋要去好好嘅去謹記，我哋要將自己分別為聖，但係要將當滅嘅嘢要拱開，我哋唔好沾手。最尾就係徹底嘅滅盡啦，以色列人就係去當佢哋去攻陷艾城嘅時候，佢哋就做真係去緊緊去遵循啦，learn from the lesson 啦。跟住下一課咧，第9課咧就已經去到呢個嘅約書亞記嘅22章啊。咁啊嗱，我哋驟眼睇咧，我將3段經文擺埋一齊，21章細啊3至45節咧講緊地嘅應許全部實現，係一個宏觀嘅大圖畫。遠遠望下，所有嘅已經攻控晒 under control 啦，我哋打贏咗仗嘅宣稱啊！但係如果你睇翻約書亞記有其他嘅經文咧，係有講仲有未得之地。如果啟示師記咧，就知道更加多嚇。咁所以咧，呢個唔係完全正面㗎，表面上正面㗎，暗中係仍然有挑戰。1至9節看似就係2個半支派被祝福翻去約旦河東，都係正面搞嘅。一陣間睇嗰經文咧，就知道咧原來其實係 negative 㗎。咁啊，最尾10至34節就講河西同河東支派嘅誤會和化解合一啦。咁啊，有啲聖經學者就會睇到好正面啦。但係如果我哋咁樣睇翻呢3段嘅經文咧，都係看似正面，但係其實根本背後嗰種嘅負面嘅時候，我哋就更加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其實呢個功課係提醒翻我哋點樣去建構我哋嘅群體，我哋點樣去特別我哋而家唔同嘅教會有唔同嘅堂點啊，究竟係點樣嘅咧？點樣先能夠去保持到嗰個合一咧？認到對方啊，我哋係同一家嘅咧？咁啊，呢啲都係好多inspiration 俾我哋。咁啊，如果我哋睇得22章1節嗰度咧，稱呼裏邊人加嘅人咧，係講用嗰個嘅 form 咧，大概咧就我哋希伯來文啦，就叫做 genitive form。其實就好似 Chinese、Japanese、American 咁啊，看似係形容詞嚟噶嘛，但係咧就係當咗名詞咁嚟叫嘅，中國的、日本的、美國的咁嚟去叫中國人同日本人同美國人。咁啊係開頭係咁樣嘅喎。咁啊同其他12支派都係咁樣叫㗎。但係去到第9節，當佢哋要去離開約旦河西岸嘅時候咧，就成為咗咧另一種嘅叫法啊，就用 construct form 嚟去講啦。
就叫佢哋做即係 Son of Chinese，唔係 Son of China、Son of Japan、Son of USA 咁樣咁嚟去叫佢哋啊。咁係用 construct form，所以其實即係如果熟悉希伯來文咧，就會見到嗰個嘅文本敘事咧，其實唔9至10即係1至即係11節唔係咁1至9節唔係咁 positive 嘅一件嘅事嘅。咁樣叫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表達緊呢件嘅事咧係內含負面㗎啦。咁就係轉咗嚟一個叫法咧，就係好似轉咗身份，轉咗嗰個嘅關係。如果再睇啊，第4節咧，其實可以咁樣翻譯嘅。現在耶和華即係俾你哋去安息，你哋翻去同前往你哋嘅帳棚。摩西喺約旦河嘅另一邊啊，唔係約旦河東啊，係另一邊啊，即係而家你已經係另一邊㗎啦。佢係翻去你哋，翻去去你哋嘅帳棚啦。如果直譯嚇，去你哋嘅產業之地。咁啊，去，你快啲走啊！即係好似有呢種嘅意味，所以更加凸顯咗呢種嘅分離性。而第7節啊，都係在約旦河嘅另一邊向西面，所以唔係淨係講西岸，係唔係淨係講東岸啊？係講緊即係另一邊啊。同埋第9節先係緊，sorry，頭先應該嗰個係講約旦河西，都係講另一邊向西邊啊。咁所以係好強調你係嗰邊，我係依邊咁樣嘅分開咗。跟住第9節啊，依班嘅2個半支派咧係被稱為離開以色列人，但係更加諷刺嘅，其實佢哋本身係以色列人嚟嘅喎，但係而家話佢哋離開以色列人，彷彿佢哋成為以色列嘅局外人。再睇其實呢件事佢哋去河東係咪正面咧？睇翻17節到佢嘅對話就知道啊。佢話：我哋以前喺比爾嗰笪地方嘅犯罪都未潔淨到啊，而家都未潔淨翻啊。跟住19節就話：如果你哋覺得認為所得約旦河東嘅地方係不潔淨啊，可以過嚟。咩叫如果？其實佢第17節已經講咗，其實就係不潔淨啦，係罪孽嘅地方，仲未潔淨嘅，到而家我哋都未潔淨㗎。OK， 甚至今日都未潔淨命。嗰19節話：如果你覺得其實根本就係覺得，至少河西支派嘅人係覺得係啦嚇，你哋應該嚟翻呢度去得業啊。所以佢哋而家成為咗以色列以外一個不潔淨嘅地方。佢哋拒絕生活在應許地啊，就成為咗以色列群體以外。佢哋睇到，所以就留低嘅。其實當時咧，你睇翻民數記咧，我哋話睇到。唔係神俾要佢睇嘅嘢，係佢哋睇咗自己中意睇嘅嘢啊！咁通常喺舊約文本嘅裏面都係就係負面㗎啦。之後跟住就話佢係留翻喺約旦河東。咁摩西即時反應係咩啊？你哋咁樣做唔跟從耶和華咧，就係叫眾百姓一齊滅亡。所以佢睇得好負面嘅。摩西第一個反應之後，佢哋先挨近摩西啊，counter proposal，我帶我哋依班人去跟埋。帶領同我哋嘅同胞一齊去打仗，去攻佔河西嘅地方。之後我哋先翻返嚟自己嘅地方，但係我哋啲牲畜啊、啲家眷咧就留咗喺河東嘅堅固嘅城嘅裏面啊。跟住我哋留意摩西有冇話：哇叻仔啊！原來我怪錯咗你，其實你呢個係好 bad solution，有冇咁講？冇，佢只話算為冇罪咋。所以其實只係變為冇罪啊，但係咧唔係代表一個好，冇講話呢個係神嘅心意。所以最開頭啊，即係迦得同裏邊嘅子孫提出嘅時候咧，其實係 Plan B 嚟嘅，即係留翻河東。Plan A 係12支派一齊入呢個迦南地。但係更叻嘅咧就摩西同佢哋咧就有 Plan C 添，再加多半個支派落去啊，所以變為 Plan C。所以我哋見到咧。佢哋整個去建構佢哋個群體嗰個 structure 嘅時候咧，其實係冇去求問翻神原本個 plan A， 係從 plan A 移去 plan B，plan B 再去到 plan C， 係越走越遠，埋下呢個分裂嘅果子。最尾就幾乎衝突啦！我哋見到喺22章嘅裏面去講解呢段經文嘅時候，去到士師記就直情打埋 civil war 添啦，真係打得成啊！咁樣所以都成為我哋咧，當我哋群體越嚟越大，點樣去維持我哋合一？點樣 remind each other 我哋個關係咧，都係值得我哋去思想嘅嘢。咁啊，最後第10課啦，咁就係講約書亞臨離開之前咧嘅最後
之言啦，有兩個嘅23章同24章，咁我哋今次揀24章咯。其實就係要新一代嘅自己，佢要去選擇復興定係更新，究竟係咪繼續侍奉耶和華？亦都係 remind 我哋點樣先令到我哋下一代嘅群眾係 sustainable 嗰個繼續嘅去嗰個嘅使命，嗰個信仰嘅旅程。咁啊，裡面佢就召集晒嗰啲嘅百姓嚟去講啊，即係講翻嗰啲嘅歷史啦，即係回顧翻啲歷史啦，跟住就去講咧，就係你哋諗清楚究竟係咪侍奉耶和華啦？如果唔係嘅，就早啲走啦嚇，唔好一陣你哋即係被罰啊。咁但係佢就講翻約書亞自己咧，同佢一家咧就會揀侍奉耶和華。咁啊，百姓咧就都相當之唔錯啊。咁都 answer 啊，即係我哋絕對唔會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別神，仲講兩次綠色嗰度去顯示啊。咁啊，正常從人嘅角度啊，一般嘅領袖即刻咧，即係哇拍爛手掌啦，喂 good，咁我放心走啦，係咪啊？但唔係喎，約書亞倒米嘅喎，佢就話：你哋唔侍奉得耶和華嘅，即係如果係今日嘅我哋呢班嘅教牧同工啊，同我哋會眾講話，你侍奉唔到即係耶穌㗎啦，你哋走啦，咁啊大件事啦，係咪？但係佢就係咁樣啊，佢要 make sure 你哋諗清楚，佢係透過 discourage 佢哋咧，讓佢哋明白啊，呢個唔係幸福音啊，呢個係你要委身要付代價嘅一個嘅使命嚟嘅。咁啊會滅絕㗎，但係咧呢班百姓再三嘅去再一次咁樣去挑戰佢，佢仍然堅持要侍奉耶和華，並且我哋願意作證。咁啊最尾咧佢哋先就係去維持咗呢一個嘅抉擇。今日我哋都係咁樣，我哋要去我哋嘅成個嘅信仰嘅群體，唔同世代嘅信徒啊，我哋係要自己抉擇去侍奉耶和華。並且係要睇到個代價，見到啲危機，但我哋仍然要去堅持。咁我哋咧先能夠我哋去侍奉，或者我哋繼續確進神嘅國咧，先能夠繼續去持久，繼續可以係 sustainable。咁啊，最尾即係24章裏面就去記錄啊，當約書亞能夠建立到將來嘅以色列人嗰種嘅心智嘅時候咧，佢就可以放心嘅去離開啦。所以俾我哋見到啊。佢呢個信仰群體係同世界唔同㗎，世界群體就係氹你嚟跟從啦，你嚟侍奉我哋啦嚇，侍奉我哋嘅神啦嚇，咁就句號嘅就係佢就係要肯定你哋肯定，再要分別為聖，唔可以近界，唔可以騎牆，唔可以跳嚟跳去。點樣可以sustainable可以堅持到咧？其實就要見到美地，見到迦南地，見到神嘅恩典，見到神嘅實在，見到神嘅能力，見到神嘅認真嘅時候，珍惜感恩。你就會 keep 嗰個 commitment， 以至到我哋可以有持續性嘅侍奉嘅委身嘅立志，咁我哋嘅使命，我哋嘅信仰嘅交棒咧先係 sustainable。所以當我哋咁樣經過10課嘅即係約書亞同第2代以色列人嘅經歷嘅一個嘅講道系列嘅時候，我哋見到即使上一代嘅使命尚未完成，甚至有可能有失誤或者缺失嘅時候，但係我哋要努力去 empower， 要 trust 佢哋，要俾早一啲嘅俾力量佢哋去接力，去重新啟動呢個信仰嘅成長嘅旅程。但係新一代嘅唔係就咁唔忘記第一代嘅嘢啦，唔係啊，其實第一代仍然有佢甚至嘅先祖有屬靈嘅產業，我哋要去繼承佢啲好寶嘅屬靈嘅經驗，我哋要去學習。但我哋更加唔止係繼承咗，只係 repeat 翻佢哋做嘅嘢，更加要喺試煉中、喺挑戰中鍛鍊我哋嘅忍耐順服，繼續信靠神，並且係以神嘅話語作為我哋嘅同神嘅盟約，以順服神嘅話作為我哋呢個信仰旅程嘅瞄定。咁我哋就能夠去做到世代傳承、使命傳達。咁啊〜多謝大家去睇呢個嘅講道系列嘅介紹啦，咁啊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去預備呢個嘅呢10課嘅講道，去祝福我哋嘅會眾，我哋一齊去做到呢個嘅世代復興呢個嘅即係跨代嘅同行啦，咁啊讓我哋一齊嘅去實踐神嘅使命。好，多謝晒大家，祝福大家。